如果你男朋友係婦科醫生，婦科醫生曹總經常都職業病上身，特別關心女友嘅妹妹健康。喂，BB，我近排係咪燥嘅？你唔覺得我 pat firm 咗啊？有冇咁臭啊？根據臨床數據顯示，長期着緊身褲係會令到妹妹濕度長期增加，係好容易滋生細菌，會變臭㗎。Happy birthday！多謝啊，你親手整㗎？係啊，你最中意食嘅拉絲芝士味。做咩啊？鑑於你最近糖分攝取超標，咁樣會好影響到身體裏邊嘅菌體同埋你妹妹嘅酸鹼值。拉絲芝士攞嚟整蛋糕就好啫，擺喺妹妹嗰度咁就唔好㗎啦。不如我哋今晚等等，我見你全日喺度拗下邊，個妹妹冇嘢啊嘛？咁樣有時就係多分泌㗎啦。分泌雖然我中意食臭豆腐啫，但係唔代表我中意食臭。夠啦！我而家 book 咗房，你而家去定去啊你？去我診所嗰度，我幫你攞啲假鈔去 check，要 check 過2次，check 到冇 vaginitis 為止。對唔住啊，我只係一心關心你妹妹嘅健康。我知道女人病係好難醫，好辛苦噶，我唔想你有事咋。但係你逼得我太緊啦，我唔係你嘅 patient 嚟噶。唔會啊，因為我哋而家揾到樂道絲襪護嚟幫我哋手，98% 醫護學會認可，有佢就可以幫你妹妹維護健康。咁我就唔使再分心，我係專心同你拍拖拖啦。其實我都好擔心你細路嘅健康噶。佢好生猛，因為我用咗樂道絲襪清，噴一噴30秒消除惡菌。咁我幫埋你妹妹噴啦，等佢哋今晚都可以見下。你今晚喎，呢嘢係噴日日見噶。最貼心嘅關懷就係用最啱嘅方式嚟愛你。